今日咧，我哋就嚟到太古坊裏面 Oxford House 嘅 La Favorita，如果我冇讀錯的話，一入嚟咧就可以見到一個 kids area 啦。咁 weekend 咧佢就仲有 brunch 嘅。咁我哋嚟到咧就係 Father's Day 啦。咁佢呢度都幾爆嘅。原本我哋只可以 book 到咧1.9，咁好彩咧1.3度咧就已經有台啦。咁嚟到係1點鐘啦，咁就去咗個 kids area 嗰度咧，同個小朋友整個 balloon 先啦。咁佢有個 menu 嘅，有唔同款咧可以整俾小朋友。揀完之後咧就可以等個小朋友咧揀顏色啦。之後咧個姐姐就會整俾個小朋友啦。呢一度咧就真係一個小朋友嘅天地啦。雖然係 Father's Day 最開心咧，都應該係小朋友噶啦。另外咧就有 face painting 啦。咁佢有兩個 kids area 啦。咁兩個大致上都係一樣嘅，主要係 face painting 啦，同埋呢個 balloon twisting 嘅。呢一度咧就真係做西人嘅生意多啊，大概8至9成咧都係西人嚟嘅。咁佢嘅 menu 咧就可以睇一睇啦一陣，因為咧佢 weekend brunch 咧通常咧就係438嘅，咁但係當日 Father's Day 就498。我哋當日咧就揸車嚟泊喺 Oxford House 嘅，咁呢個咧泊車嚟講咧就真係最方便㗎。雖然咧佢呢一度咧都幾鉗嘅，要做泊車優惠都要行翻一段路。好啦，咁我哋睇一睇 menu 先啦。佢咧就包4個嘅頭盤嘅，咁就係 share 嘅。另外咧，咁個主菜咧就你自己可以揀一個啦。咁亦都包甜品嘅，都係 share 嘅。小朋友方面咧，如果我冇記錯咧，12歲以下嘅小朋友咧係可以選擇食佢嘅 kids menu 啦。咁就係不收費㗎，所以可能真係點解呢度人山人海咧，都唔係話冇佢嘅原因嘅嚇。另外佢有個 free flow 啦，咁就係198起跳嘅嚇。咁當然我哋就冇嗌到啦。咁佢就一坐低問我哋飲 sparkling 或者 still water 啦。咁我哋揀咗 sparkling 嘅，咁就係用嗰隻 Nordic 嘅 water 啦，即係 Rosewood 都有用嘅。咁 Rosewood 咧，我印象中30零蚊咧就基本上每位咧就有任飲嘅。咁但係呢一度咧，佢就冇價錢啦。咁我哋冇問到埋單咧，原來係45一支，所以變咗咧佢仲貴過 Rosewood。咁頭盤咧有個火腿配呢個 burrata 嘅，嗰個 burrata cheese 咧，老實講佢個奶味真係唔係好重噶啦。咁但係咧食起上嚟都好似好過癮咁樣，因為似乎嗰個份量都唔算係非常之細嘅。咁呢一個咧個味道非常之好嘅，係一個煙三文魚啦。咁似乎佢就自己加製過下嘅。咁影起上嚟咧個顏色就唔係好鮮豔，但係咧食起上嚟就非常之新鮮㗎個三文魚。呢一個就係原本係叫個 kids meal 啦。你睇到哇都幾老嘅個雞炸到。咁食下就發覺哇真係鹹得滯啦。咁就叫個侍應同佢嚟傾一傾啦。咁佢就好快就咧 offer 翻我哋另外一份嘅。呢個就係個 bread basket 啦。咁都係頭盤嘅一部分嚟嘅。咁佢啲麵包係唔熱嘅，所以佢啲麵包真係可以 skip 嘅。我哋之前嚟過咧，面對同一個問題，啲麵包係基本上室溫嘅啫。呢一個就係亞枝竹啦。咁都幾過癮啊，因為唔係太多地方會咁樣做㗎。焗完啊，或者唔知係炸完啊，即係加啲芝士喺上面。好啦，最後一味頭盤咧就係呢個茄子啦。其實就新鮮啦，咁但係食起上嚟咧就真係好普通啊，正常咁樣啦。咁你話係咪呢4個頭盤好滿足咧？咁我覺得佢可以俾多啲我哋嘅，講真。呢一個咧就係後上補翻俾我哋個 kids pasta，咁都係正常啦。好啦，咁就嚟主菜啦。咁呢個 cheese wheel 咧係要加好似78蚊嘅嚇。咁非常之濃郁啦個味道，佢係咁喺度溶啲芝士落去。
咁一路用咧嗰個侍應咧都會喺度介紹下嘅。佢另外咧亦都好有 truffle 味道嘅嚇個 cream sauce。唯一一個問題就係有啲擔心，就係佢一路介紹咧，一路整嘅時間咧，我相信都加咗啲佢個人嘅自製品喺度。好啦，嚟到咧原來未完嘅，因為點解咧？佢仲要轉頭翻嚟咧加料啊，所以叫我哋唔好食住。今次真係加料啦，加啲乜嘢嘢咧？咁就係不能夠少得嘅咧，就係芝士啦。佢再整啲芝士上去，咁樣咧整到咁上下咧，問你夠唔夠，再可以加啲上去㗎。咁所以一碟嘢就真係非常之邪惡。之後再加啲 truffle 啦，咁但係咧呢一個 truffle 佢係 white truffle 嚟嘅，但係咧就可以話係冇味嘅，擺喺口裏面係真係冇味嘅嚇。咁可能一啲平價少少嘅 truffle 啦，佢哋用。可能另外主菜我又亦都加咗錢啦，去食件牛排，因為原本我叫嗰個 suckling pig 嘅，咁但係印象中唔係幾好食嘅，上次食過啦，咁所以咧最後都轉咗呢一個見人哋食得好過癮嘅牛扒啦。咁佢嗰個炭椒味咧係好重㗎嚇。當日我係叫 medium，所以佢嗰個生熟嘅程度咧係啱啱好嘅，唔會話太生。呢一個就係 Kids Menu 揀嗰個 raspberry 嘅 ice cream 啦，都幾好食㗎嚇。咁但係你可以睇到嗰隻碗唔知得崩晒。呢隻碟亦都係嘅，真係唔知係咪嗰啲意大利咧地道啲嘅風情就係咁樣啊！大人嘅甜品咧，你可以見到啦，真係冇乜師傅可言㗎嚇。咁係嗰個雪糕非常之好食啦 vanilla， 咁加下啲蛋白嘅甜品啦。咁嗰啲生果真係冇乜特別㗎啦。咁呢個好處咧就係咧，佢可以俾你食2個鐘啊。咁其實非常之鬆動嘅時間。剩來嘅時間就翻去face painting 嗰度啦。咁當日咧，我仔亦都有見到個 menu 啦，咁就揀咗一個 dinosaur，咁游喺隻手嗰度啊。咁亦都有啲鬼妹仔啦，即係都原來都係好興奮啊，唔係好排隊 join 埋我仔一齊喺度 painting 嘅。咁好犀利喎！原來咧佢呢個face painter 咧就可以咧用一支筆咧去油晒幾隻顏色嘅同一個時間，呢個都係我第一次見嘅啫。可能我自己細嗰陣時咧都冇乜接觸 face painting 啊。咁小朋友咧油完之後都非常之開心，因為咧佢油呢個位咧係基本上如果你合埋隻拇指同埋第一隻手指咧係個口會合埋嘅，咁然之後一打開嘅話咧個單人傻啫個口咧就會打開㗎啦。我個仔啊整完之後直頭唔捨得洗手啊。咁好啦，希望你鍾意呢段片啦，下一段片再見，拜拜。